喺度先 ，OK， 咁我依家咧 mix 咗佢之後，變咗一杯咧係美滋寶，一杯咧就係普通嘅開水，白開水。OK， 好，攪勻佢先嚇。好啦，睇得清楚打一啊，睇得唔清楚打二啊，我搬埋去啊。得唔得啊？咁多位睇到啊嘛 ，OK。睇得清楚打一，睇得唔清楚打二啊。嗱，咁我依家咧兩杯咧，一杯係清水咧，一杯係美滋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見得到咧有兩個碗，我放咗兩嚿咧白麵包入去裏邊 ，OK， 係麵包嚟嘅啫，係代表咗我哋平時咧雪白嘅身軀嚇。好簡單咁講句，我依家咧呢一個冇飲美滋寶嘅 ，OK， 我哋依家咧落咗少少水落去。白水麵包。咁我哋咧浸住個麵包先。OK， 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就係飲咗嗰個美滋寶，我用美滋寶就浸住個麵包。OK， 好啦。OK， 我哋落一模一樣嘅呢一個水分落去啦。嗱，大家你記得到兩兜咧就係咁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依家咧就係用一個咧係碘酒嚟嘅。我哋表示我哋唔係出貓，唔係古靈精怪，所以我依家咧話俾大家聽。OK， 我依家就係將碘酒滴落去紙巾嗰度。哇，你見得到冇稀釋過㗎。OK， 黑掹掹嘅。大家睇得到清清楚楚，係啦，我抹翻手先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依家咧呢個麵包咧代表咗乜嘢？代表咗我哋依家世界上邊好多污染嘅。OK， 我呢度放開呢一個先。OK， 令到呢一度俾大家睇。好啦，我哋一滴、兩滴、三滴、四滴。OK， 好，呢個麵包滴咗落去。咁跟住咧，美滋寶呢度我哋滴一滴、兩滴、三滴、四滴。好啦，俾個匙羹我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你可以望得到啦。依家呢兩嚿麵包咧，同樣咧就係受到污染嘅。然之後我哋依家可以望一望，如果喺白開水嗰度，大家你見得到咧，嗰個黑色素咧係越嚟越深入我哋嘅皮膚。大家你見得到係深度咧，直情咧你會見得到黑色嘅。麵包係吸㗎嘛，係啦，一定麵包係吸嘅。咁呢個咧飲咗美滋寶的話咧，佢都係一模一樣嘅啊，同樣嘅情況，大家都係落4滴。好，我依家撈佢出嚟先，大家你睇得到呢一個麵包黑到，跟住大家你見得到呢一個飲用咗美滋寶嘅。哇！你睇唔睇得到？佢所以呢一個咧，佢去嗰個黑色素咧係非常之犀利，佢抗氧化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高。所以呢一個產品咧，今日咧我哋誠意推介俾大家，因為咧佢有骨膠原三肽啦，同埋亦都係有美白嘅功能嘅。嗱，呢一個產品咧，我真係嘔心瀝血咁樣，我要叫阿陳博士同大家介紹。好，陳博士有勞你。